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先同大家對對數簿先。咁琴晚嘅發育谷夜賽呢，我上邊貼個貼士呢，又中咗條二串一嘅二重彩。咁就係2場過第8場。咁好好彩啦。咁先對對數簿先。咁琴日臨場點買呢？第一場嘅7號10號啦。咁大家中得好開心啦。咁條 Q 得百幾蚊，咁但係都叫做中啦。咁跟住第2場當然中啦，1、2、4，咁隔夜都中到啦。咁第3場我哋係買27嘅，就中唔到，冇隻3號。咁第4場呢，30我哋又中 Q 啦，金牌實力飛黃啦。跟住第5場我哋介紹2349又中啦，24Q 顏色之王年少多好。跟住第6場咁就話明紫荊歡呼都冇得輸，有啲飛走咁，但係就吃跟風散啦，中隻 Win， 但係5號就中唔到咯。至於第7場我哋賭標之量子就中唔到啊，中唔到 Win 啦。第8場當然啦，40Q 係中嘅，報名琴日咁樣殺星震天，但係唯一呢，因為我哋都有啲大嘅群組賭錢群組，但係賭錢群組呢，我就唔中，我就買咗10、11。咁4號中唔到，即係過關飛就中到咁樣咯。至於尾場個唔使諗啦，風雲冇事啦，不嬲都冇飛嘅。琴日得翻20幾蚊，希斯大搏命咁樣輸咗，我哋都冇辦法，冇計，包到盡啦。咁我哋呢，不嬲都講明，我哋係賽績派，我哋唔係啲練馬師被貼士嗰啲，偶一為之咬耳仔會有，但係嗰啲 fast 機嗰啲大位貼士呢，其實我哋一日20幾個馬房爆晒 fast 機，咁但係基本上我哋都唔睇嘅，基本上冇理過嗰啲嘢嘅。咁人哋話點中點唔中，點樣奸搞點成，其實基本上你係馬主嘅都會點你啦。何況呢啲大路，你有得嘅，我有得嘅，呢叫公家貼士邊度啊？我之前講過一集㗎啦，呢啲貼士邊度叫係貼士啊？呢叫大路嘢，即係等於興記賽馬。我俾你嘅個個都有嘅，其實有咩 tips 先冇乜用嘅，基本上都。所以我哋唔講呢啲嘅，講就係講嗰啲咬耳仔啊，臨啲電話嚟要買啊，嗰啲咧就叫有啲眉目，但係都會博輸噶嘛，因為所以人博你博嘅啫嘛。至於一場馬，講老實講啦，起碼有3至6隻落飛嘅，你跟唔到咁多隻㗎。好多啊！而家啲咩熱錢流啊咩成，基本上你入去睇咩資訊都有嘅。其實當然佢哋梗會有中啦，基本上 OK 嘅。其實咁，但係唔係我嗰派，只可以講就係話我跑馬嗰派咪跑馬咯，各施各法，每一方法都有人中嘅。但係如果要嗰啲 tips，所以咁樣叫點樣講呢？即係叫做俾 tips 你呢啲 tips。我哋就唔睇呢啲嘅，唔講呢啲嘅。至於另外講 tips， 你講咗啦 tips。另外講平民老千講嗰句就係話：阿樂哥，我教樂哥你教唔知點樣講啊？係我教佢 YouTube 啊。講真，我哋冇咁叻。我只係講我係群組呢派嘅始祖。我喺2000年嘅時候呢，搞過一個叫賽馬天堂嘅群組，當其時有好多人嘅。而家講出名嗰啲啦，咩魯賓遜啊，咩成啊，當其時都入嚟我呢度㗎。咁基本上，我哋搞咗個叫天進會嘅嘢，一齊養馬㗎。係我只係講我係始祖咁解啫，但係我 YouTube 我完全唔識嘅，係平民老千喺上年我哋拍檔嘅時候教我嘅。但係我俾足應有嘅費用嘅，我所賺嘅錢嘅一半，全部都係歸老千所得嘅。基本上我係俾錢學嘢嘅，等於我讀大學，我俾錢嘅，基本上我攞咗嘢學到翻嚟嘅就係我㗎啦，就咁簡單。你話我唔俾錢嘅，咁又喂真係多謝人喎。但係我係俾足錢嘅喎，咁所以我唔覺得係啲乜嘢。基本上我係俾足錢嘅，我嘅收入一半係平民老千嘅。當其時係咁樣嘅，咁所以以正視聽，講清楚俾大家聽。至於 YouTube 我係唔識嘅，係呢個平民老千教我，呢個係事實，千真萬確嘅。
咁所以唔好混淆視聽，講清楚俾大家聽。至於講馬嘅，我成日都講啦，每個人都有叻嘅地方，包括我在內。至於你話平民老千嘅，我判斷呢個人都 OK 嘅，即係平日喺大家樂度跑馬、維園阿伯識賭馬都 OK 嘅，都中得到嘅。其實只不過係話一個平民喺我角度嚟講嘅，都算幾叻㗎啦。不過吹水多咯，吹水多啲咯。至於你而家嘅點樣中，其實求其買份報紙啊，琴晚夜馬中4-5場，閒閒地行個立秋啦，都係嗰句。喺我角度嚟講，我成日都講，海上爬龍船，岸上有人見。你真係得唔得？其實真係有人知道嘅，或者有人感覺到嘅。即係等於我哋話啲日本馬犀利，我哋唔使去溜人入會啊，搞到唔需要嘅。你啱咪嚟咯，就係咁簡單。而家有咁多 KOL， 你認為邊個幫到你嘅係實在嘅，你咪去咯，冇所謂嘅。其實至於我同其他人唔同，因為你入我會，你係俾咗錢先噶嘛，俾乜撚嘢紅錢啫？即係你贏得開心，總開心嘅，醒我108蚊啊，1100蚊，幾多都好啦，我都係咁多謝咁開心嘅，亦都多謝大家嘅捧場，我哋感恩咯要。至於你入咗會，你就入咗會噶啦，即係等於我成日都講個餐廳，你入去叫一個飯，你俾咗錢就係你噶啦嘛，你俾咩紅錢我都就諗極百思不得其解嘅。其實俾得少就唔好嚟喎，咁啊真係多謝晒啦。基本上你自己諗咯。至於我哋啲群組，你入咗即係支持我好多謝，好感激。至於我係唔中意立亂收人錢嘅，即係你話季尾可能係6月份啊、5月份打後啊、5月尾啊續會啊嗰樣嘢會有嘅，我都要需要大家支持，因為我做基金我都係揾食嘅啫嘛。咁基本上你覺得我得嘅，咁咪嚟咯。至於個 KOL 都鬧暈晒，又話點又點，每一個都想你贏錢嘅，或者流唔流量嘥足氣啦。咁老實講，我上年到而家真係揾嗰萬零蚊，基本上3-2千蚊個月。老實講，我好感激嘅。其實我生意咁做啫嘛。咁至於你問我嘅，我對啲會員亦都俾翻晒足夠嘅養分啲會員啦。過年睇煙花啦，請你食飯啦。咁基本上我哋咩做晒嘅，基本上食海鮮啊嗰樣嘢，我哋唔係講嘅，真係做到出嚟嘅。好多人都見過我啦。咁你而家見到我樣啦，但係食飯你都見過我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嗰啲客套説話唔想講啦，亦都多謝大家嘅捧場。我哋亦都希望大家物超所值。至於入我會嘅，我有好多活動搞啦。譬如我5月份可能當我身體好啲嘅時候，而家身體仲係暈陀陀，咁啊去中山啦，短期嘅2日1夜，或者去日本啦。咁呢個係我應承大家會做得到嘅，就係大家嘅福利應該咁講啦。咁至於入嚟我會嘅，老實講啦，50蚊一次好，3800又好，2萬蚊也好，你哋唔好諗住，哇！我中晒11場啊！講老實講，如果中晒11場，我就唔收你錢啦，我自己我嚟賭啦，係咪？只不過就係話，我都係要揾食嘅，希望有收入嘅，就咁樣固定收入咁解啦。至於我係唔付出嘅喎，我秘書啊，為大家服務啊，各樣嘢，咁大家都睇得清清楚啦。我做啲乜嘢？至於我講，我唔會講同你講又點中，中就係中，唔中就係唔中。好似琴日我啲 tips 你自己睇啊，有冇3次得晒啊？好多人話阿樂哥你巴撚閉咩？俾4隻熱碗，而家冇晒啦，走晒啦，又中喎？你出到我帳咩？琴日淨係第2場啊，都700幾蚊2重彩啦，過關啊10蚊條都收幾千蚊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唔中咪可以查下我台咯。有啲人話啊，鋪早皮頻道高大衰添，都可以咁講嘅，冇所謂嘅，把口喺你度冇問題嘅。其實喺我嚟講冇所謂。不過你過年咁吉利送個花圈俾我嘅，我梗係送副棺材俾你啦。講老實講，即係我哋唔中意講啲咩嘢嘅，只不過係話你問我個心舒唔舒服嘅，梗係唔舒服啦。你老味初一流送個花圈俾我，我唔懟撚死你。
睇下邊個好彩咯。況且呢排我而家行運，日日都中馬，啲會員日日都嚟嘅，冇撚停過，基本上。咁所以我哋唔吹噓，總之中就大家開心咯。總之中到嘅贏到嘅唔使俾人紅蒙錢噶啦，同阿媽食餐飯啦，同阿爸阿媽買件衫俾阿爸阿媽開心下。咁呢個係我嘅本質，或者希望我嘅會員都做得到，唔係淨係賭嘅。賭星期六記得到啦，海外買又10場咯。咁只不過就係話長久戰我哋唔係計一次半次嘅。你入咗會一季就一季計數，咁你贏唔到錢，你要檢討下自己點解注碼會用得咁差呢？你跟住買都7000幾蚊啦，琴日咁買都，所以就算連贏位啊都中得到啦。基本上買少啲啊，唔好買二重彩啦。咁所以我嘅 tips 入咗我會嘅，即場都會有俾嘅。咁至於睇我 YouTube 嘅，覺得我 OK 嘅，咪支持下我咯。咁我都係嗰句，而家臨近季尾啦，仲有20人30次，就50蚊一次，買500蚊，即係買10次送3次，即係500蚊有13次咁樣咯。咁至於下季就下季再算啦，下季或者5月尾打後再嚟過，就收下季嘅會員啦，好冇？多謝晒大家捧場，所以冚唪嘢以正視聽，講清楚俾大家聽。至於你講 tips 嘅，講老實講啊，嗰啲周街都有 tips 嘅，等於興記而家周街都有噶咯。基本上咩 tips 啫，其實俾個範圍你咁解啫嘛，都係有佢作用。只不過就係話你睇開邊度幫到你嘅，你話我東方，我話東方都 OK 㗎，萬星島都 OK 㗎，咁你咪萬星島咯，又唔使咩幾多錢12蚊搞掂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千萬 care， 我哋又唔抨擊任何一個人。個個都有好處，亦都有壞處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壞處講我啫嘛，都有人大賭錢㗎，大賭錢我中唔到喎，大賭錢我買第8場11喎。咁至於10部非凡豪傑嘅，其實早幾次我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呢隻馬快活谷2班能力一定有，好彩上到1班添。咁你琴日風水都我哋10年8年咁樣去40幾蚊，一開跑得翻25蚊咯。多謝大家，咁啊星期六、星期日再同大家吹水講馬，多謝。